好，咁咧而家咧就畫呢一個鯊魚，咁咧我就會攞支斜鋒筆最粗嗰個啦。咁但係都係要睇翻小朋友嘅手啦，但係多數都會係最粗嗰個鯊魚噶啦，最粗嗰個斜鋒筆。咁咧深色咪尖嘅攞深色，咁就喺中間度攞啦。攞呢個黑灰白，如果你冇黑灰白嘅話，可以攞藍色嘅漸變色咯，係啊。咁咧係一個 V 字嘅，咁個垂直啦，跟住就我要壓呢邊啦，壓落嚟。垂直壓落嚟啦，跟住呢個又係向呢邊壓落嚟。咁跟住再攞個細佢少少嘅斜鋒筆，細1號嘅，咁又係喺中間度攞上邊嗰兩隻色啦，即係深色啦。咁咧喺下邊呢度咧就一樣啦，咁樣斜。咁樣咯，即係個 V 字係調轉嘅 V 字啦。咁跟住我哋再攞多支斜鋒筆。咁咧呢支斜鋒筆咧就係你如果有紅色就攞紅色啦。如果係咧齋紅色就攞紅色。如果有紅色同橙色嘅話，咁其實呢個火字都有嘅。咁又係咁啦。深色啦，深色係尖上邊。我呢個係橙色同綠色喎，唔啱。應該係紅色同橙色。咁啊當呢個都啱嘅，不過有黑色遮住咗就算。咁樣就攞紅色同橙色，咁咧就係畫佢嘅裏面啦，個條脷上面啦。揩咗嘢添。應該唔好上去啦，因為已經揩咗黑色啦喺呢度，咁所以咧就可能仲要再洗筆，再嚟多次冚過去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咁跟住我哋攞支幼嘅1號筆啦，攞黑色1號筆，攞黑色。跟住咧，我哋畫翻去，困翻佢個形態出嚟啦。我哋咧首先咧就俾個眼睛佢先啦。
畫個半圓形就得㗎啦。咁跟住咧就 highlight 翻出嚟啦。就噴翻啲邊出嚟。咁樣咯，咁跟住我哋就攞白色落翻4號啦，4號，咁就俾翻啲牙齒佢啦，咁俾翻隻牙佢先，一個珠點，咁咧牙齒嗰度咧其實佢未乾啊呢度，咁我哋揾啲乾嘅地方咧俾佢啦。其實咧又係好似話嗰個十字星，咁就剔佢出，你會發現咧佢會揩到啲黑色嘅，都冇問題。剔佢出去，輕力咁啊！剔佢出去，因為啲牙齒其實佢本身都係有啲不規則啊，有啲長啲，有啲短啲啊。咁你總之每一隻同每一隻之間有少少距離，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可以highlight 翻佢嘅，睇下 highlight 翻佢咧就會更加出啲啦。咁跟住我哋就畫翻個海洋俾佢啦。咁呢個海洋咧就用藍色啦。如果你冇藍色，可以用綠色嘅，或者如果你條鯊魚轉咗做藍色嘅，咁你咪用綠色咯。咁我就用翻呢個啦，藍色啦。咁我就指藍白啦。咁啊，屏風筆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就畫個喺中間畫個心字啦，咁啊，推出去，再推佢出去。咁咧，呢度咧，我就會再推佢出啲㗎喇，因為呢度個會再大啲嘅，推佢出去。咁至呢度又係啦，推佢出去。
咁再推佢出啲，再推佢出啲，最緊要係有啲。咁4個啊嘛，下邊呢度咧就係3個啦。咁啊，推佢出去1、2。拉翻條波浪出嚟，你啲空位就掃翻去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咁跟住我哋攞翻支4號筆，咁就俾翻啲海啲浪佢啦，咁就未乾，都唔係好乾，都未好乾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咧就做其他嘢啦。咁啊攞翻支黑色筆，俾翻啲星星佢，十字星，空位，黑色嘅。就係咁啦。咁就係啦，有位嘅空位就3點咯，3點俾佢。大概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落翻應該都差唔多嘅，乾得七七八八。咁我哋咧就落翻啲浪俾佢啦。咁我就會喺度撇撇捺捺嚟嘅。咁我就向翻呢邊。咁樣啦個浪，咁啊你可以自由配搭嘅個浪嗰度冇所謂嘅，咁跟住再俾翻啲閃粉佢就完成㗎啦。